我覺得你太睇小手雷啦。OK。咦，黑色都係。哇！你可以近啲個 mon 俾大家開心下。咩啊？黑色喎。但係中咩 SSP 啊？係咯，嗰啲只要我中馬刺就中嘢嘅咯喎。喂，咩啊？唔好意思，無師簽名。無師簽名。係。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 All You Can Break EP02第2集。咁今集我哋玩咩呢？就係玩翻無 C 嘅手雷。點解呢？主要原因就係平，同埋我哋仲未有張聖堂。係啦，用手雷嚟搏聖堂係一件好出色嘅事。同埋其實仲有一樣嘢嘅，我係中意佢嗰個 Dream Master 系列嘅。咁嗰個呢，之前抽 Hobby 係冇得抽嘅。係咩？係冇㗎。OK。得手雷同埋 Mega 先有機會中嘅。咁所以之前同你哋玩咁多呢，我一直都冇機會中到嗰個系列嘅。都有啲難。但係嗰個系列我都陪你哋玩咗好多錢啊！咁所以今次就玩翻呢個，呢個真係好平。呢個如果大家有機會自己上網研究下，而家係去到好平一盒，所以我成件事都係千零蚊，真係超抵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仲要今次你最後陪我一齊玩，好啊。咁我哋就一半。好啊。分咗隊㗎啦，我哋其實頭先喺隔離電腦分咗隊㗎啦。咁所以我哋應該開出嚟會快開，就睇下邊個留啲咩卡啦。咁啱啱我哋都 side bet 咗一啲嘢，就係究竟我哋可以喺呢6盒手雷入邊，我哋有幾多張限號卡？係。你先，你講。有個冇出樣嘅人，你講啊。係啦，後勤覺得得一張嘅咋。 6盒1張，太睇小手雷啦。我估6張，1盒1張。係我打錯咗，6張。OK，我估係2盒1張，我估3張。太睇小手雷，佢哋太睇小手雷。唔係，我要問，咁係咪多過6張都計你贏啊？即係特別。唔使啦，要全中先當贏啦。OK，全中先當贏。OK，全中先贏咯。全中先當贏。如果唔係，你好似大今晚你3。係啊。全中先贏。上下一啦，好冇？可以。咦？佢冇得下。有啊，0零咪係上下一咯，上下一咯。可以0喎。咁2係邊個贏啊？2我同你都贏咯。係咯，2我同佢都贏咯。我好有信心，2我請你兩個飲。我哋嘅賭注純粹係嘢飲嘅啫，by the way，純粹係嘢飲啫。可以，我覺得你太睇小手雷啦。OK， 好。真係。咁我哋而家個情況就係我哋會一齊開啦。嗯。快飛啦，因為其實無 C 大家都玩咗好耐㗎啦，都唔使有啲咩特別㗎啦。咁係見到啲限號或者聖堂咪攞出嚟，大家一齊開心下咯。好啊。OK，咁好啦，我而家就撳呢度先。OK， 開始。咁呢兩個先咯，我揀一刀先咯。嚟一刀嚟，你自己揀啊！因為就快飛少少啦，因為吸收個第一集嘅經驗咧，慢係意義不大嘅。係剪寫係嘛？係啊，直接啲得㗎啦。剪寫啊！剪寫又唔係多好卡喎，又唔係多嘢。你要嘅係一個機會咋。喂，你好啊，喺呢度係啊，喺呢度搣咯。哇，咁難開嘅。係咯。可唔可以攞埋個鉸剪俾我？好。哇！好似有啲困難喎，真係。誒，唔係，我搣到啦，搣到啦，唔使。OK 嘅，唔緊要。呢啲冇乜特別啦，呢啲。唉。咁靚嘅張。我出我張閃喎，雷霆因為路。我要全部都要閃喎。雷霆路。有張閃。呢張唔係雷霆嚟㗎。哦 ，Thunder Roll，Jalen Brunson， 要唔要入波啊 ？Jalen Brunson 閃都入下咯。兩張咦？呢張好似限號嚟㗎係嘛？睇下先。咁樣轉喺後面睇下。唔係，呢張普通閃啫。呢張咧？嚇！你係學校嚟考？係唔係限號嚟嘅？冇咁易限號㗎。唔係限號嚟嘅，普通閃啫。好，第2包。咁唔啱大細喎。咪入唔入啊？咁呢啲唔係限號。唔係限閃咪入住先咯。入住先好啦。呢個都係閃嚟嘅喎。呢個係冇啊？都冇喎。哇！呢個幾靚喎。Paolo Banchero。係啊 ，Banchero 幾靚喎。Elevate。CG 呢張都幾靚喎。哦，斑馬。斑馬。快開都得啦。啱啊！我哋目標係聖堂同我嘅 Dream。其實你只要開到一個冇嘅話，你就輸㗎咯喎。咦係喎，未必可能一包會有2個咧。哦，你又好有道理。一定輸㗎喎，其實你個人咁負面嘅。你有道理嘅喎，你開2張限號出嚟都得㗎喎。我期待你開到大頭仔嘅，其實。
係啊，我想要大頭仔啊。幾好大頭仔嘅都。不過手雷就真係有機會出 SSP 嘅，因為我都親身見過我即係唔係依個隔離啦，然之後我喺其他鋪隔離有條友開手雷開 SSP， 冇嘢。哇，好難開喎！成沓掉過嚟。有冇膠剪啊？你有冇膠剪？冇啊。哎呀！哇！開到咧都抽筋。真係冇咩？真係唔會有限號咩？會有㗎。我信你開到一張。喂！唉，呢個邊個嚟㗎？咦？喂，有色嘅喎，有仲唔係限號？咁咪中咯，仲唔係限號？仲唔係限號？限號 Chris Paul 喎，你呢個限號。限號係咪限號啊？ 149啊！好，第一張限號。哇！犀利。藍色啊，149。馬刺啊？馬刺係邊個㗎？馬刺馬刺，咦你嘅喎 Rachel？一定係佢啦，佢抽親馬刺都中嘢。咦？好似係喎。咪就係咯，你係。只要我中馬刺，就中嘢嘅咯。喂，咩啊？唔好意思，無師簽名。無師簽名啊？簽名都唔計限號。係啊，但係簽名無師係你我㗎。簽名好嘢啊！係邊度啊？我嘅係你嘅好消息，有張簽名貼簽。喂，呢個係咪嘢嚟㗎？多謝你，呢個好似擺出嚟啦，限號可以。哇咦，都係限號喎！你呢個應該 Just 前喎呢個邊位啊？呢個係唔識啊，講真。呢個係睇但係麻煩入套啦。呢個唔似哦，Give and Go。呢個係 Easter 嚟㗎。嗱，我第一盒就中我張簽啦。犀利喎！冇嘢啦。其實好基本㗎喎，我已經追平你 Mega 嘅記錄啦，喺簽嗰方面。唔係啊，我個 Mega 個簽咪就一包開嘅喎。唔係你 Mega 得一張簽啫嘛。係啊，就係第一盒開㗎嘛。咁我咪第一盒咯。係啊，就第一盒咯。唔好理我追，即係佢做師嚟之即後，係我追平咗你啊！ OK，追平咗啦，我已經。好。出色嘅開到簽都係犀雷利。霆路，雷霆路，冇乜特別，但係都係特卡。就將 Legion O'Neal 喎，你最中意嘅 O'Neal 閃啊！正啊！好，第一盒完。喂，第一盒完，繼續搣啦，搣第二盒啦。呢啲全部係特級嘅，可唔可以將啲特級分翻開啊？喂，大哥。你都第一盒完啊？完啦。即係我哋而家有一張限號，可唔可以兩個架？唔該。俾你 show 佢。喂，哇！手雷中籤真係基本喎。手雷再中一張限號，咁而家咧基本上我都輸嘅機會率好大啦。好，第二盒。第二盒嚟，你嚟先啦。第二盒，但係中到張籤都不得了啦，係嘛？但係點解冇大頭仔嘅？係咯，佢好似出去都分咗 roll 同啊咩？係咯，分得 roll 好高高。喎。但係 Give and Go 嗰一張都冇啊，之前。哦係。咦，有張綠色喎。限號咯，綠色唔係綠色，好似唔係。綠色好似係呢啲啊。係綠色呢啲啫嘛。咁呢個 Easter 嚟，RC。喂，大頭仔，誒點啊？大頭仔有興趣？哇！仲係斑馬大頭仔喎，喂呢張我有興趣喎，喂呢張。我儲緊大頭仔。等換啦。我儲緊大頭仔喎。閃。Grandmaster。RC。哇！幾靚喎呢張，呢係咪閃嚟㗎呢張大頭仔？呢啲算唔算特卡？哦係喎，呢個都係閃，呢張都係啊。算你睇呢張幾靚，我就係要緊呢個大頭仔啦。你睇下幾靚。你同而家 Opus 嗰個 SSP 你話幾咁似咧？我覺得係似嘅。真係好。藍色。藍色係啦咁。兩張啦限號。唔係喎，呢個好似唔係喎。唔係藍色啊？係藍色，但係佢 Give and Go 啫。哇！LeBron James 嘅閃喎，但係可惜都唔係限號。哇！呢張 LeBron James 都幾靚咯，其實。嗯。但係點解唔係限號嘅？咁廢嘅。而家我哋得一張限號啫咩？幾張大頭嚟？喂，大頭要擺出嚟啦。大頭仲好過呢啲咁嘅閃嘅。係啊。
大頭仔，喂，等陣先，有冇人拎一個擺喺度先？個閃嚟嘅。喂，sorry 大哥，小心，唔好。其實我覺得啲綠色都唔使入啦，其實。你開晒未啊？未。好，攞埋呢個先。可以。喂，我又中大頭啲騎士喎，騎士你大頭仔正啊！騎騎士士係呢個又係你嘅？梳啊！喂，抽張大頭仔俾搞錯喎！我，我就係中意大頭仔喎，大中意大頭仔暫時係一張限號啊嘛。 Donovan Mitchell 兩張大頭仔我都冇喎。正喎，好靚喎真係大頭仔。係啊，我就係為咗大頭仔先買手。即係抽大頭仔睇晒佢度。其實呢盒嘢係主打大頭仔嘅。哇，藍色閃佢唔閃嚟㗎？限號14975，兩張啦呢張係邊個嚟㗎？誒，你個 friend 喎哎呀 KJ Simpson Junior，唔該。第二張限號。老友咦 KJ，我有機喎。咁你贏啦！你如果咁樣應該我老友 KJ Simpson Junior，好，都係冇嘢嘅。可以。張普通閃咯，閃。好似有張太陽閃，又係 Kobe。我玩法又去到最後一包啦。我都係仲有一包。唉，應該都冇嘢呢個。喂 T-Mac 應該都唔係閃嚟，都冇乜特別啦，齋閃啦。咦，黑色嘅喂。哇！你可以近啲個 mon 哇！俾大家你會唔會開心中咩啊？黑色喎。但係你會中咩啊 SSP 啊？應該未必嘅。開咯，開咯，又開嚟我覺得你中開啦。唔係好似，唔係好似。應該唔係嘅，應該唔係我嘅。覺得你中咗㗎啦。應該冇咁易嘅。個咩文嚟㗎？哦，大頭仔嚟㗎。大頭仔好啊！大頭仔嚟㗎，我都就係中意大頭仔啊。係啊，大頭仔，歐斯嘅大頭仔。咦？咩？鷹啊，哦鷹啊，鷹狀元啊，睇下有冇限號？冇限號。冇限號。 Zachary，因為佢係有限號㗎，可以。 Zachary Richardson。哇 Curry 喎閃喎。 Curry 閃。正啊！呢張好靚啊大頭。好，咁就又一盒啦。好。即係而家我哋有兩張限號，三張大頭仔。誒呢個擺埋呢度啦。大頭仔都幾靚。靚，一直都話大頭仔靚，係你哋唔知點解唔相信佢。我相信啊！我相信啊！我相信啊！我覺得呢個大頭仔，我我覺得呢個大頭咪係咯，仔靚啲。我話佢靚靚啊！啊！呢個大頭仔，最後我覺得呢個大頭仔仲靚。鷹隊係邊個㗎？鷹隊會唔會又係你㗎？我你嘅。咦，我可以用鷹隊同你換喎，鷹隊大頭仔我有嘅。你可以喎。 Yes。兩張限號，即係我哋要抽中多3張先我贏。限號係面，而家好大機會係好啊我哋兩個贏啦。好啊！我覺得我哋呢度一定仲有限號咯。好啊！唔緊要，你有幾多？你最多咪2張。好啊！知道係咯，可能爆配咧，爆杯咗㗎啦又得啫，爆杯咗㗎啦。可能爆配咧。又喂可以。，如果有多張簽名，你話幾不得了啊？你話？我覺得有張聖堂不得了了。誒，點解調轉嘅？係咪簽名啊？佢有張藍色喎。咁你3張咯。唔係喎，點解係唔係會 in 調轉嘅？你做咩調轉我呢張卡啊？佢？呢張 insert 嚟嘅應該。哦，你個入得唔好啫。哦，你個 OKC 閃係啊閃。呢張都係閃。閃。咦，有啊，日本仔喎。日本仔係咪打得好好嘅？哦，其實唔係㗎，唔係。只不過佢都係算係亞洲人嘅值得要支持嘅人咯。 OK。得1.73米嘅身高。呢張又係 insert。咦，我好似都有大頭仔喎又。哇，正喎！哇，幾靚喎！你張 LeBron James。呢又係鷹隊喎。呢個就話呢個冇限號。 LeBron James Give and go。insert 都冇。咁多 give and go 嘅呢個系列。
呢普通閃，係咪個應該好冇嘅？好，再次。好，白卡，白卡，白卡。喂，全部白卡仔嚟嘅。有張閃，膠絲。你有冇話最想中邊個啊？大頭仔，係啊，立邦 James 啊，立邦專嘅大頭仔。係啊，咦，紅色喎係。哇，正紅色啊！係限尾啊，幾多啊？175啊，好似係嘛？正啊！紅色。睇下先，睇下係咪限啲？係限㗎啦，呢張應該。都係啦，呢張你可以買啲喎，誒無絲喎，Middleton 限啊299啊！ 299啊！哇！我呢個哇，就3張限號啦咁。中啦 Ray 嚟。係係我呢仲要中膽喎！哇！呢張幾靚喎，你睇下。呢靚喎。喂，睇個 mon 啦，好唔好先？咪睇緊咯。我哋你頭先偷望，你當我盲㗎？我哋要習慣去睇 mon 啊，我覺得。我哋要習慣去睇個 mon。哇！last 2包咯喎！我開咗個限號咯即係而家3張限號啊！我哋。係啊！哇！你中得唔止啦，4張、5張、7張啊！我哋分鐘。喎。哦。睇下先。哎呀，可以翻屋企食飯喎呢個。你有冇啊？唉，冇啦。快速，仲有最後一包。飛。咦？你最後一包啦？我最後一包啦，閃。無絲 RC 莎莎，last 一包會唔會中咗張籤俾我啊？喂，冇物料嘅，手裏有物料嘅咩？好似係。冇乜料。哦，冇料，我收皮。冇啊，都閃嘅普通閃，都係狀元嘅。閃，純粹係閃，又純粹係閃，City Edition 嘅閃，同埋 LC 完。哇！咁快就抽完啦！RC 使唔使攞翻出嚟啊？唔使啦。是但啦，因為我哋呢啲卡都應該好多㗎啦。嗯。好，白卡 LC，雖然我先都有特登擺出嚟。白卡，陣間再分卡先。閃，好睇下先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咧今次係有大頭仔，有3張，我哋可以做一個快速 recap 啦。3張大頭仔狀元 Mitchell 同埋一張閃嘅斑馬。都幾靚喎，閃得係。係啊，跟住咧我哋就限號，限號係有2張 Chris Paul 同埋 KJ， 咁限號係限幾多啊？149，2張都149，係啦，2張都149，咁就最後張限號 Middleton 紅色299，最後好消息都有一張籤，但係呢個咧其實講真 Justin Cam 咩啊？我唔識到喎 ，Cam 嘅年唔知邊度，完全唔知邊個嚟嘅。都係冇限號嘅。我覺得你個手雷個成績仲好過咩㗎？手雷出色咯，只可以話。係啊，你手雷個成績仲好喎。好啊，咁就完。今日就咁啊，下次再睇下抽啲乜嘢，我哋就再試下啦。好啊。係咪啊？係咪手雷仲開心過咩㗎？係喎我覺得我6盒啫喎，你俾多4盒我，我覺得手雷開心過咩㗎喎？真係講真，價錢又平啲，仲要係啊，仲要平。真係平好多，都幾多其實平好多，平好多平好多，其實平好多。咁就下次，所以 Optic 係可以再，如果佢特價少少，我覺得可以再買多4至6盒手雷。手雷玩下咯。因為手雷又開得快，同埋我哋而家2個一齊開咧，嗯。又好似幾好喎，嗯啲時間又快咗好多。我覺得手雷就唔需要慢慢甩咯。係啊，我頭先完全冇甩。我都冇，唔係我有甩嘅，你未見過啊嘛啲卡。係啊，咁即係大頭仔未見過啊嘛。好啦，睇下下次我哋又開啲咩啦，睇下幾時幕後嗰個又買啲嘢嚟開下咯，好唔好啊？好。要玩下咯，有啲咩玩下就算睇下你上網撳到啲咩咯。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咁就今日我哋而家就要分翻啲卡，咁就熄機先我呢度。
好，嗰度都可以識啦。好，我哋下集 All You Can Break In，再見。拜拜。